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安柏苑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大概460尺左右啦，就做咗2間房嘅。首先我哋介紹翻門口嘅設計先。門口呢個位置做咗一個 L 型嘅獅字櫃啦，同埋一個飾物櫃嘅設計嘅。好，咁我哋介紹翻呢個位啦。入門口呢個位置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，同埋下方我哋都做咗3個櫃桶嘅。咁包括呢個位置啦，都做咗個鞋櫃嘅設計。咁又門板方面咧，我哋都採用翻緩衝嘅設計啦，包括上方都係非常之大嘅儲物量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呢個啦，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做咗個弧形嘅玻璃飾物櫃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都可以喺呢個空間咧，都做翻2件層板，擺下啲飾物啊，同埋呢個位置都係一個飾物櫃嚟嘅。咁可以增加啲 LED 嘅滲光啦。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因為本身呢個維生板啊，我哋唔想咁單調，所以我哋喺設計方面咧，做咗啲條子嘅設計啦，同埋呢個位置都做咗啲雲石紋嘅板材嘅。咁去翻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咧，我哋都做咗啲衛生板嘅，做翻啲活動式嘅層板啦，同埋一個儲物櫃。咁包括呢個位置，因為本身呢個係一個飯廳嘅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。好，咁我哋順便介紹翻呢個飯廳先。飯廳呢個位置，我哋都做咗個維生板啦，因為好多時咧移動個飯台嘅時候咧，容易撞到呢個牆身啊。咁我哋都做咗半腰嘅維生板。好，轉翻過嚟講翻呢個入門口嘅右邊先。呢個位置就係擺放咗一個雪櫃嘅，將來會擺一個雪櫃啦。包括上方啦，我哋都做咗一個儲物吊櫃，同埋戶主啦都買咗一個掛鏡啦，就裝喺呢個位置嘅。好，咁介紹翻啦，因為本身安柏苑咧就係 MIC 嘅設計啦，咁呢個位置咧非常之大嘅主力牆嘅。咁我哋修飾翻呢個位置就做咗個弧形嘅門框啦，同埋做咗一個玻璃趟門嘅。咁我哋玻璃趟門咧，主要嘅作用咧就係我哋用廚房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隔住啲油煙啦，同埋做咗個透明玻璃。轉翻過嚟睇翻廚房先，廚房位置我哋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呢個位置就擺咗個洗衣機同埋一個星盤嘅設計。星盤下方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大嘅儲物量嘅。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拉籃嘅設計。好，都介紹翻埋呢個啦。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3個櫃桶。好，吊櫃方面咧，我哋做咗 L 型嘅吊櫃啦，包括呢個抽油煙機上方咧，我哋都會運用翻嗰啲空間嘅，咁啊增加啲層板啦，咁可以擺放啲物件啊，都可以擺翻喺呢度。咁轉過嚟呢個位置啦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吊櫃空間啦。同埋好多時咧，戶主咧都想擁有一個焗爐啊，咁啊少少嘅焗爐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都會擺放咗一個蒸焗爐嘅，同埋上方咧都係一個儲物櫃嚟嘅。咁因為你會見到啦，成個廚房嘅中空位置啦，就係用咗硬板設計嘅。硬板設計方面咧，其實就係可以即係冇瓷磚嗰個問題啦，做好多啲瓷磚個嗱，咁硬板就係成件咁樣做嘅。咁你會睇翻，其實呢邊啦就換咗啲瓷磚嘅，呢邊就係瓷磚啦。呢個 L 型嘅位置咧做咗硬板嘅設計嘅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呢個廁所先。廁所方面咧，我哋咧今次個門板咧就採用咗底茶式嘅為主嘅。咁啊，包括呢啲位置啦，都攞咗2條嘅攞坑啦，咁啊做少少點綴。咁打開廁所啦，廁所方面咧，我哋改用咗座廁啦。咁我哋睇翻個企缸先，企缸位置啦，我哋大概有750啊，乘呢個1.5缸嘅，用起上嚟咧非常之闊落。咁將來咧業主都會有個3趟嘅浴屏啦。咁包括呢個座廁啦，其實你裝完浴屏之後咧，呢個座廁咧，其實成個空間咧都非常之闊落嘅。
咁鏡櫃方面咧，我哋今次唔係採用全鏡嘅設計嘅，包括呢個位置做咗個門板同埋一個緊層板嘅設計啦，同埋做咗啲 LED 嘅滲光啦，令到成個廁所啦都比較光猛。包括呢啲位置啦，打開咗之後咧，所有層板咧都可以活動式嘅。呢個鏡櫃打開咗之後咧，都非常之大嘅儲物量啦，同埋好多時咧戶主都想加個插蘇啊。所以我哋喺插蘇嘅下方咧，都開咗個噏嘅，俾佢走電線嘅。好，咁我哋介紹翻個地櫃先。地櫃方面咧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。因為本身咧呢個積咧就變咗咧個儲物嗰個台面空間咧比較少啊，所以我哋做咗個雲石咧追過嚟咧，做一個叫做擺放嘅空間啦，增加啲儲物量咁樣咯。包括呢個位置都非常之大嘅儲物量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介紹翻客廳先。行翻出嚟咧，客廳位置啦，咁行翻出嚟，成個空間咧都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將來會擺一張4至6人嘅飯台啦，需要嗰時咧可以放大嘅。咁啊，首先介紹翻呢個櫃先。呢個咧本身係一個緊房嚟嘅，我哋今次咧就冇間牆，主要用間牆櫃佢嘅形式去做啦。包括上方啦，因為本身咧業主非常之多嘅飾物啦，所以我哋喺呢個櫃嗰方面咧都係做咗個飾物櫃嘅設計嘅。係啦，咁啊做咗玻璃門嘅飾物櫃啦。其實你見到啦，我哋玻璃門咧多數都做咗弧形嘅設計啦，包括呢個獅子櫃都係做咗弧形嘅設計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將來咧業主咧就會有一張3人嘅梳化。咁運用翻喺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呢個位咧我哋做揭門嘅話咧，就會頂住啦。所以我哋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做咗趟門嘅設計嘅，係啦。包括呢個位置，我哋都做咗暗門啦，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嘅。咁啊，連通翻呢個飯廳嘅半腰牆，咁啊做一整體嘅設計。好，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我哋睇翻呢個電視櫃先。電視櫃咧都係做咗一個暗門嘅設計啦，因為點解會做暗門咧？我哋想令到成個電視牆咧會大少少啊，所以做咗暗門嘅設計。咁呢啲位置啦，我哋做咗2件嘅緊層板啦，同埋做咗啲焗油嘅維生板嘅。咁地櫃方面，電視櫃咧我哋做咗個下揭嘅設計啦，咁又做咗個揭門嘅。包括呢啲位置啦，我哋都做咗啲條子玻璃嘅設計。咁同埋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個櫃桶，係啦。咁喺出入位置啦，我哋都做咗弧形嘅設計啦。咁啊，首先介紹翻我哋個主人房先。咁啊，入到嚟主人房啦。好，入到嚟主人房呢個位置啦，咁介紹翻呢個4尺半床先啦。4尺半床嘅下方咧，我哋都做咗啲櫃桶嘅設計嘅。咁包括呢啲位置啦，都做咗啲布板啊，同埋 LED 嘅滲光啦。咁包括呢個本身有個窗嘅，咁我哋都運用翻呢個位置做咗硯板啦，咁都可以擺放啲小型嘅物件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啊，包括呢啲位置啦，因為本身呢個係一個書台啦，所以我哋喺書台個位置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嘅，包括運用翻啦，都做咗個櫃桶啦。咁啊，主人房呢邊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。我哋介紹翻呢個衣櫃先，轉翻過嚟介紹翻衣櫃。咁我哋介紹翻主人房另外一邊啦。呢個位置我哋做咗非常之大嘅入場衣櫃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啦，書台嘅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一個飾物櫃。咁同埋呢啲位咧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嘅。咁包括呢個位置啦，門板方面咧，今次咧我哋採用咗啲粒齒嘅設計啦，咁啊琴框中間凹咗落去嘅設計嘅。咁呢啲位置啦，門打開門之後咧，就係一個掛衫啊同埋櫃桶嘅作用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咧呢個門之後咧，非常之大嘅掛衫嘅作用啦，咁啊上下都可以掛衫嘅。同埋包括上方啦，如果需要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做咗一個換季嘅衫都可以擺喺上邊啦，同埋棉被都可以擺喺上邊嘅。咁啊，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因為本身咧安柏苑啦個主力牆非常之闊啊，所以我哋喺運用翻呢個空間咧，都做咗一個飾櫃啦，咁都係一個玻璃飾櫃嚟嘅。
咁啊同埋做咗個中空嘅設計啦，同埋下方咧我哋都運用翻呢個空間咧都做咗個鐵門嘅。咁我哋嚟行翻出嚟客廳啦，睇翻個設計效果啦，其實都非常之舒適嘅。咁我哋都要介紹翻呢個客房先。客房方面咧，呢個位置做咗暗門設計啦。咁啊打開咗之後咧，咁呢個客房咧就主要設計方面咧都做咗2張床嘅，同埋一個高身衣櫃啦。咁我哋首先介紹翻個高身衣櫃先。衣櫃方面咧，呢個位置做咗2個櫃筒嘅，同埋做咗4隻掩門，咁啊主要可以掛衫為主嘅。包括呢個位啦，都採用咗175度門鉸啦，咁用起上嚟咧非常之舒適。包括下方啦，我哋都做咗175度嘅門鉸，咁可以運用翻成個儲物空間嘅。同埋你會見到啦，呢個位置啦，我哋都做咗個中空嘅掛衫位置啦，同埋做咗個樓梯櫃嘅。樓梯櫃方面咧，我哋呢啲位置咧都係可以做翻啲儲物個空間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啊，我哋行翻上去先。包括啦，我坐上嚟咧，其實個空間方面咧，其實都還可以嘅。同埋呢個位置啦，係掛衫啊嘛，所以通常咧呢個位置掛衫用途咧都非常之舒適啦。同埋呢個位置，我哋都做咗一個鐵板嘅設計嘅。好，咁我落翻嚟講翻下邊先。好，下邊方面咧，我哋下床咧做咗一張4尺嘅下床啦，同埋做咗個背板嘅設計嘅。咁我哋首先介紹翻呢個位啦，做咗2個櫃筒嘅床頭櫃，同埋床方面咧，其實多數戶主咧都想擁有咧，就係做翻啲櫃筒啦，咁啊增加啲日常使用嘅儲物量啦。咁啊，包括呢個位置都做咗啲 LED 嘅滲光嘅。咁你會喺呢個位置其實咧都 OK 嘅，都啱啱好啦，都坐起上嚟都唔會撞到個頭啦。咁成個床方面咧都係以實用為主啦，就可以一個空間入邊咧都有下床啊同埋上床嘅。好，咁我哋出嚟講翻呢個客廳嘅總結先。咁我哋由客房行翻出嚟啦，咁啊睇翻個電視櫃，同埋呢個飯廳嘅櫃。咁其實成個設計咧都非常之舒適同埋實用嘅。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！